今日我嚟呢個 info day 就係聽 Madison 個 talk，印象最深刻咧就係即係入去聽個 talk 嘅時候，佢就講一句話，其實我哋醫生係醫個人而唔係醫個病。咁呢一句就令我好有得着咯。就算未嚟呢度嘅 admission talk 之前咧，我都一直都係 aim 緊去讀 CUHK 嘅 architecture， 都特別中意呢個成個 CU architecture 呢棟 building， 咁都好中意去個即係自然光線同埋入邊嘅空間咯。係咁都幾 enjoy 喺呢一度聽 talk 定係行嚟行去都好 enjoy。由細到大有好多不論小學啊、中學好多好錫我嘅老師都係喺中大呢度畢業㗎啦。咁佢哋對中大嘅評價都非常之好。咁所以我由細到大對中大都已經有興趣啦。咁咁啱呢，我而家都高中啦，都踏入咗就嚟要考 DSE 嘅階段，都想對大學嘅課程有多啲嘅認識，同埋都想知道自己對啲咩科可能比較有興趣啊，又或者可以作為我嘅目標去為我嘅 DSE 加油。如果用一個詞語去形容中大嘅話，我會話中大係一個好生機勃勃、好有活力嘅學校咯。呢度啲人係好 nice 㗎，真係好主動咁過嚟問下我哋需要啲乜嘢啊，同埋佢主動俾啲 file 嗰啲我哋。其實係好親切啦，即係有問題嘅時候，佢都會盡量去幫我哋解答，同埋會介紹翻嗰個課程有啲咩去讀咯。我覺得佢哋都好用心咁樣解答我哋嘅嗰啲問題啦，咁亦都好即係好樂意去分享關於佢哋喺中大學到嘅嘢啊，同埋即係可能俾一啲 tips 我哋咁樣嗰啲咯。我哋都識一啲唔同嘅老師或者師兄師姐，即係佢都係喺度讀緊啊，或者係中大嘅畢業生啊。咁聽翻佢哋講，其實即係中大都係一個好好嘅地方，可以令自己去繼續即係 develop 自己嘅 career 咁，所以都令到我哋覺得中大係一個好好嘅地方去發展自己。